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哋酷溫幣 Java Leo 嘅衝擊咧，真係一浪接一浪。今日 Java 咧又發放多咗3隻碳纖 Leo 嘅顏色出嚟，每款到貨期咧都有1-2個禮拜嘅差距，全部售價都係7800蚊。哇！呢款個名咁型，叫做暗影鈦灰，咁咧就係新嘅顏色嚟嘅。預計咧會1月25號咧就由工廠出貨啦，咁大概1月尾咧就可以去到香港噶啦。呢隻暗影鈦灰咧，前方就會採用一個啞鈦色啦，後邊就係一個深灰色，望落去咧都幾型格嘅，算係5種顏色入邊咧較為型格嘅一款顏色。同樣都係1月底到貨，比較搶先入閘呢個香港市場嘅咧，有呢個白灰色顏色嚟講咧，永遠都係噶啦。黑灰色嘅顏色咧就俾人一種型格嘅感覺，而白色咧就係俾人一種靚嘅感覺，真係有辣有唔辣，任君選擇。嚟到第3隻顏色咧，預計就會喺2月中之前到貨噶，乜藍色啊，係橄欖綠色嘅。另外最多師兄師姐咧對佢流口水嘅咧就係呢個黑鑽大理石紋啊，預計咧就會2月頭至2月中之間咧就嚟到香港啦。暫時咧最高銷量都係呢隻顏色，而呢款 Lady 少少嘅雅雙藍色咧就會喺1月尾之前到貨。5隻顏色咧都係包含咗碳纖高演把啦、碳纖頭柱、碳纖前叉同埋碳纖車架。有關呢部車嘅其他詳細規格喺之前嘅短片咧已經分享過啦。如果未睇嘅車友可以睇翻我哋內文入邊嘅連結。5隻顏色咧都需要提早預訂嘅，因為翻貨量極少，你唔訂嘅話咧分分鐘嚟到乜都冇晒㗎。另外咧，經我哋預訂咧，我哋會送一個大禮物俾你，就係 RC 3啤領腳踏原裝。大家都知咧個腳踏比較緊啊，咁所以同我哋買嘅話咧，唔同嘅車我哋會送翻對應嘅顏色俾你，等你襯到部車靚一靚。咁咧，如果有興趣同我哋買車，歡迎 WhatsApp 54829987揾我哋酷溫幣啦。有啲師兄咧可能自己本身有腳踏唔需要喎，咁我哋都好貼心啦。可以送你前後燈加隱藏式鈴鈴2種禮物2揀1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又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